各位好，各位好，歡迎大家嚟到今日 Hong Kong WordPress Meet Up 第92次。今日有Kevin Leung 做 speaker 嘅我的 WordCamp Malaysia 2025，同埋阿 Victor 分享嘅使用 WordPress 作為街頭訪問工具。係呢幅圖，唔好走住。呢幅圖咧要有少少解釋嘅。咁樣下邊啊，Kevin Leung and Victor 就聽落左邊嗰個好似係阿 Kevin 啦，呢邊係 Victor。但係大家應該知道呢個係應該調翻轉。咁知情人士透露係點解會咁咧？就係因為咧阿 Kevin 個膊頭咧係冇提供嘅幅相，咁所以佢一定要喺右邊右下角。但係佢又第一個 speaker 喎，所以佢又要放喺前面，所以造成呢種視覺嘅錯誤啊。咁都幾有趣。好，咁啊講一講啦。咁我哋今日兩個分享啦，然後會有 Q&A session。咁啊去到最後我哋會有一齊去 dinner。咁 optional 嘅亦都係自費嘅。不過我哋有 sponsor，所以大家埋單嘅時間會平過餐牌上面嘅價錢。咁啊做啲宣傳先啦。咁啊，一直都好歡迎大家做 speaker。咁啊，有興趣嚟分享你關於 WordPress 嘅經驗咧，就 scan 個 QR code 報名做我哋 speaker。咁啊，短嘅可以講到5分鐘啦，長嘅講到半個鐘都冇問題嘅，即隨尊便。咁呢個 QR code 一陣間完咗會再 show 一次出嚟嘅。咁另外就係我哋都一直都係揾 volunteer 啦，咁亦都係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去報名。咁尤其我哋而家需要 designer。咁如果大家喺 design 上面有專長嘅，歡迎加入我哋一齊推進呢個 Hong Kong WordPress Meet。咁最後我哋會有 photo 嘅，即係大家影完啲靚相可以出嚟 share 翻啲 photo。咁你就係啦，用你部手機 scan 呢個 QR code 之後，喺你個手機就可以 share 翻啲 photo 出嚟。咁呢個 QR code 我最後都會再 show 一次。咁最後都可以再 scan 你 share 你嘅靚相。咁都係啦，Hong Kong Website Meetup 就 sponsor Kinsta，咁就贊助我哋啦。咁 Kinsta 係一個優質嘅 hosting 啦。咁 WordPress 上面喺 host 上去就快速啦、安全又穩定。咁喺香港同全球都有 data center。咁想知道佢哋詳細嘅服務就歡迎瀏覽佢哋網站 kinsta.com。咁另外就係多謝呢個場地嘅提供啦，Coffees。咁位置就十分之好啊，荔枝角，咁環境亦都好舒適。咁啊，多謝佢哋贊助呢個場地俾我哋。